咁我就係喺暑假嘅時候6、7月參加咗由 GC 舉辦嘅喺北京嘅實習計劃啦。咁我嗰時我就去咗國海證券嗰度實習咗為期2個月嘅。咁一開始咧，咁其實我嗰時我去報呢間公司嘅時候咧，咁我就係俾人分配咗去運營管理部呢個實習嘅崗位嗰度實習啦。咁但係其實咧，即係我去到第1個禮拜，我就即係其實我都感覺到佢係即係唔係話有好多工作可以俾到我啦。因為其實我個部門主要佢要做嘅嘢就係將一啲資料啦，或者一啲可能話公司內部嘅一啲財務報告啊，或者一啲資訊啊，咁佢就寫成一份 report 或者整份 PowerPoint 咁樣去匯報俾可能上司聽，或者開會嘅時候用啦。咁其實我有好多，例如我去實習生嚟講咧，我有好多嗰啲資料就可能係唔係好接觸到嘅。咁但係真係都好感謝國海證券嗰邊嘅員工啦。咁因為佢哋都真係對我好好啦，同埋都即使有好多嘢我係可能冇呢個能力做，佢都有盡量咁去即係 send 好多唔同嘅資訊啊，或者佢雖然唔可以俾嗰啲資料我睇，但係佢都有教我點樣做，或者就係盡量有啲我可以做到嘅嘢都俾我做嘅。咁但係去到後面咧，咁因為我都開始發覺話，咁其實運營管理部可能真係冇咁多嘢做啦。咁我就嗰時就主動啦，咁就去睇下識下附近同事啊。咁嗰時就咁啱坐我附近咧，就有其他係資本市場部嘅同事。咁我嗰時就變咗係會多咗，即係機會同佢哋溝通下啦。咁我又了解下，即係主動可能白下話，咁你哋嗰度做咩㗎？咁跟住之後我冇乜時間做，即係同佢哋熟絡咗啦。咁我就問，咁其實如果你哋有工作，你可唔可以俾少少我咧？咁嗰時佢哋就都肯啦。咁就開始即係慢慢咁俾嘢。咁其實去到後期咧，我可能係偏向資本市場部做嘅嘢多過運營管理部嘅。咁但係咁當然我都要同即係運營管理部嗰邊嘅即係大教老師去傾下啦。咁佢哋又話冇所謂啊，咁你嚟呢度梗係要學多啲嘢噶啦。咁係咯，咁我就覺得即係雖然的確上我覺得頭1-2個禮拜係真係你可能會有啲迷茫啦，或者即係好多嘢你唔係好知到底應該點做啊，或者即係唔識啊，或者好似冇乜人一大教你啊。咁但係最緊要就係主動咯，同埋有禮貌咁同可能識下身邊同事啊。即係你可以即使去可能冇乜工作做，你都即係至少你冇做到個樣就係我反正冇嘢做啦，咁我就日日坐喺公司度做自己嘢啦。咁但係其實即係啲同事可能見到嘅。咁如果你可以俾到一個佢係積極主動嘅態度去即係去虛心學習，咁你又即係盡量幫到，即係你表達出你係想幫手嘅，咁你唔係搞震嘅。咁其實佢好多時都真係，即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主動呢樣嘢咯。係，咁我嘅分享就到呢度，拜拜。